嗱，大家好啊！呢條片咧會講講咧負數嘅乘除嘅。咁咧因為係第一條片講乘除啦，咁所以我哋呢條片咧主要集中翻係講乘法，同埋係一個正數同一個負數相乘嘅。咁我哋首先睇睇練習7咧，做咗啲練習先，跟住之後再講解點解會係咁。好，咁咧第一題7乘負4咧，我哋嘅做法就係將7乘4乘咗佢先，7×4=28，咁啊，所以答案咧係負28啦。得唔得？正數乘負數就係負數，正負得負。好，第二題4×6=24，所以係負24。咁啊，如此類推。第三題其實係兩個都係正數嚟嘅，呢個要睇清楚。咁啊，所以係10。第四題3×6=18啦，負18。第五題就係乘埋44。咁啊，都係兩個都係正數嚟嘅，所以係正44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呢度加速啦，負12啦。500中40啦，1乘負6係負6，一六得6啊嘛，6×9就54。好，最後0乘負6，咁啊0乘任何數都係0嘅，咁所以呢個答案係0。咁呢度留意翻啦，理唔理後邊嗰係負6定正6都好，總之0乘任何數都係0乘任何數都係0。好，咁呢做完少少練習之後，我哋可以落去樓下呢睇翻呢個一啲概念啦，究竟點解會咁呢？點解正數乘負數係負數？點解我哋兩個數字相乘就可以呢？咁我哋可以睇睇呢個例子嘅4乘9。咁啊4乘9其實係等於啲咩嘅呢？咁啊小學學過啦，4乘9可以係9個4加埋啦，或者4個9加埋。咁我哋呢喺呢度寫咗4個9加埋先，咁去睇睇。其實4乘9真係有4個9加埋啦，9加9加9加9，咁所以呢度呢就會等於36嘅，所以9乘4係36，呢個係乘數表啦。咁我哋睇完呢個之後呢，可以睇埋呢負數又點咯。如果4乘負9又係點樣嘅處理嘅呢？咁其實呢度呢就會係4個負9喺埋一齊，即係4個減9喺埋一齊嘅，即係負9減9減9。減9，咁呢個就係4乘負9嘅背後表達嘅一樣嘢。咁所以呢，用翻我哋之前嗰條片講過嘅負數係相反數嘅概念，加數嘅相反就係減數，正數嘅相反就係負數嘅概念。所以如果4個負9喺埋一齊呢，其實即係話4個9相加，然後一次過相反咁解嘅啫。所以喺呢度其實就會變咗係負36咯，得唔得？咁大家對比翻啱啱呢度4、9、36，同埋下邊呢度4、9，其實都係36嘅，只不過佢哋相差咗啲乜嘢呢？相差咗啲咩呢？就相差咗呢度有個負數，咁所以最後呢度有個負數咁解嘅啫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正數乘一個負數嘅做法。咁啊睇完呢度之後，我哋都可以留意翻呢個框框啦。咁可以睇翻佢有唔同嘅表達方法嘅。4乘負9呢個乘號呢可以省略嘅，或者呢個4呢可以加括號俾佢，或者我直情淨係用括號，就中間個乘號省略。OK， 或者調翻轉頭啦，負9乘4都係等於4乘負9啦。咁啊，如此類推啦，就係加括號或者唔要乘號，或者下邊呢啲表達方法都得嘅。咁所以大家做數嘅時候呢，可以留意翻，得唔得？咁呢下邊呢練習8呢就有21題乘除嘅數嘅，咁大家可以做一做。咁我等陣呢就會show 個答案出嚟俾大家睇嘅。好，搞掂未？搞掂嘅話我就會 show 答案啦。好，嗱，等等啦。嗱，好啦，答案呢已經 show 咗出嚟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翻自己做得啱唔啱啦。咁同埋呢，另外有5題數要留意嘅，咁我都 highlight 咗啦。咁就係呢5題數呢，其實唔係講緊乘數嘅，係只係普通嘅加減嘅啫。咁所以大家做數嘅時候呢，嗰個符號呢要睇翻清楚啲，得唔得？咁呢呢條片呢就講解到呢度啦，就係負數嘅乘法，一個乘數乘一個一個正數乘一個負數嘅做法，希望幫到大家。